為了美觀咧，佢擺定嘅先。同埋我就聞到很香的芝士味。咁咧都係趁熱食。我俾你食完之後咧，先唔傾我呢個話題。我見到啲口水流曬啦。係啦，咁啊可以專心食嘢先。好啦，另一個咧就是美國自然西冷牛扒，而我呢個咧正啊，係法式芝士焗龍蝦米多。起叉先啊，你。好。美唔美味啊？好食，我食曬。唔係剪接效果，我真係食曬。我知道。好啦，講翻導演啊，你爭我兩個問題嘅，但我仲有另外啲問題想問你。講導演先，你點樣可以做導演？以前咧就係、入去無線咧，呢叫助理編導訓練班。而家我唔知道仲有冇開。助理編導訓練班。咁佢咪就入咗去之後。哦，就係、是、做第三助導。第二輔導。咁但係問題入咗去嘅時候，你會成班人一齊咧，去揾啲導師嚟同你講下每個部門，即係要做啲乜啊，或者譬如劇務有嚟喎，同你介紹下，第時你要同我哋個部門點溝通啊，點成啊，或者藝員部派啲人嚟啊。咁等你初步了解 TVB 助導工作係做啲乜先。跟住咧，可能受訓你一個月到啦，咁出到嚟嘅時候就跟一個叫較為 senior 啲嘅第一輔導學做輔導，咁完咗一套之後，理論上嘅過試用其實自己做輔導去跟導演。通常做幾耐輔導先有機會擔任做導演？個個唔同喎，即係其實睇你自己做法啦，睇你自己真係個表現，呢個係事實嚟。咩叫表現好咧？你要俾你跟緊嗰個導演覺得原來你已經係有做導演嘅 potential， 而佢亦都放心去問啦，俾啲嘢你去試下去拍。多隻香爐多隻鬼咯，好簡單。你多咗導演喎，咁啲競爭大咗喎。所以佢亦都唔會俾你有機會做導演。嗱唔係喎，因為始終 TVB 有晉升噶嘛。譬如好簡單，以前有得提攜過我嘅導演，佢而家升咗做監製。係。咁佢都需要個導演。穿得我做導演，咁我升導演，佢自然升監製啦。哦。即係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嘅，我都唔介意拍得失嗰啲人，即係有胸襟嘅人，你係唔介意去薪火相傳。咁如果你個個鎖曬喺度，咁佢哋個個我七廿歲、八廿歲退曬休嘅時候，咁呢行咪斷層？有㗎，其實唔單止娛樂圈啊，商業機構都係講佢嗰個制度啦。有好多時因為個制度而入冇得晉升，呢個係唔奇嘅，呢個真係。但係總之我都有一句，如果你有胸襟，你係會唔介意教你幫你嘅人。咁調翻轉，你都希望你教多佢之餘，佢幫佢辛苦生存，係介意做，你教自己亦都冇高升，即係。我會咁嘅心態，因為我都會有時做嗱，當然啦，即係而家新一代嘅，譬如做助導嘅人，咁如果佢願意問，咁如果佢幫我手做我嘅副導演，我都會願意同佢傾偈，即係講下啲經驗，大家分享下。但係同我哋以前唔好同。點睇而家新一代嘅助導？以前我哋會係師徒制嘅感覺比較強啲，即係譬如我會跟一個導演，可能我同佢跟佢一齊開劇，佢開乜我開乜，合作兩三年，咁其實真係學到嘢，但係就會單一咗。即係譬如我跟呢個 A 導演跟咗三年，咁我就算係睇好多嘢吸收，我都係跟佢吸收佢嘅嘢。但係咁樣你會易啲學到嘅，因為好集中學。但係就可能你會有佢嘅影子。咁自己做好導演之後，你要將你師傅教你嘅嘢，自己再加啲自己嘅嘢落去。所以我鼓勵就係你跟一個導演跟得主要啲，學佢易學啲。學完之後，你再臨做導演之前，跟多幾個唔同嘅高手導演，咁你吸收嘅會多。但未必俾你遇到啲高手導演嘅喎，咁啊變咗又好啦，我哋話齋啦，有佢影子啦，永遠都係。咁調翻轉係啦，咁高手導演，你叫得高手導演，咁你要講得白啲嘅，咁當啲聽眾中意聽，咪講得白啲咯。咁你跟啲低手導演嘅，你睇得到佢低手嘅，咁你咪有機會第時高手過去咯。咁樣講唔知你覺得點啦？我都係氹你講呢個嘅啫，我又冇氹你講名。我又冇講名冇問題㗎。邊個最低手咧？其實邊個最低手？你話唔使講名㗎嘛？啊唔係，如果你中意可以講。邊個最高手？你最仰慕嘅導演啦，唔好講低手啦。因為咧，其實入行嘅時候好憧憬嘅就係。導演即係譬如真係阿杜琪峰先生，佢哋都全部 TVB 係做過噶嘛。係，你跟過杜琪峰未？梗未啦，我入行嘅時候，我跟嘅導演已經係阿杜 Sir 嘅唔知徒子定徒孫啦。即係我入去嘅時候已經係有啲好年紀輕啦，冇我呢一把年紀咁樣啦。好似我聽到你講話徐克導演啊，我全部都未喺 TVB 見過，但係你全部都係做過 TVB。咁而家嚟講嗰扎咪就係一啲前輩級。徐克導演嗰個緊張情操咧，其實如無意外都係 TVB 造成。同埋金國亮先生嗰啲全部都係 TVB 嘅。係，金國亮好悠閒嘅。唔係，咁佢但係都係高手級啊！但係問題唔係話俾你聽，高手級都有性格。金國亮我又講起一個題外話，你有冇印象金國亮先生有一套叫《輪流轉》？我嗰陣時一定係觀眾心態有印象咯，有印象係嘛？呢套劇咧其實真係拍得好好嘅，但係因為當年嘅大地恩情出嚟，
風頭火勢，結果你有冇印象 ？TVB 係怒斬輪流轉。我印象義氣，但係因為咧，我中意睇翻呢行嘅史書，即係因為我自己中意睇書，咁因為我睇翻嘅時候係有啲電視史嘅文獻記載講過呢件事。好啦，我感受唔深。而家假設啦，你有一套，你誒導演咗一套電視劇，你覺得係用曬你畢生功力去做，點知又遇到咁嘅情況，俾電視台怒斬你，你會有咩睇法？你嘅感受會點？使唔使答翻你上一個問題先？你話啲誒而家新一代嘅助導係類似點樣？點樣咧？你覺得佢點睇佢啦？我覺得佢哋嘅創意係有㗎，即係始終新年青人佢哋有時經驗一定嗱，佢哋未必會咁注重㗎。我覺得佢哋會覺得我有創意就係較為優勝，係嘅。但係我就覺得創意你有個心態成日諗啲嘢推陳出新係好，但係電視台或者係。做我哋拍嘢咧，你要有個經驗輔助，即係至少鏡頭理論。如果你真係冇讀過或者唔識嘅，你會有天衝咁大問題。我唔信你好識分鏡。至少可以將你諗嘅嘢好100% 擺咗喺個熒幕先咯。所以變咗有時就係話我希望就係而家啲年輕人入行嗰時候，佢哋都可以用創意嚟做自己嘅本錢。但係就都尊重一下啲前輩嘅經驗。經驗係做基礎。因為到今日我都仲要。跟啲前輩傾嘅就是學佢哋嘅嘢，即係新嘅可能我哋會諗得快過，但係佢哋啲基本功一定厚過我。呢個係事實，我唔係差佢哋係，呢個係真的。好啦，又講翻頭先啦。假如你腰斬嗰樣嘢係啦，九心瀝血嘅作品竟然俾人腰斬，你會點？你會咩感受？呢個真係幻想嚟答你，因為我真係當然幻想，大家嘅事啦。好咗就大家嘅事啦。冇試過，但係亦都我諗而家好少呢個 case 係會咁樣。嗱，譬如頭先你講到話咩？陳流春同大李欣晴啊嘛，咁你嗰時兩台打得好勁啊嘛，係啦，冇錯，真係話嗰好精彩開始。咁我答你啦。而家邊有咁嘅？好競爭，你播乜都會有人睇，咁點解要腰斬？我拍得要錢嘅喎，我播嚟之後，你可以有兩個選擇，睇定唔睇？我冇啊，佢腰斬係擺個後而家嘅第二段黃金時間播。咁點解要腰斬啫？我一嚟擺到第二段黃金時間，我點解要播下都走去腰斬？嗰陣時冇呢樣嘢啊嘛！嗰陣時候話咩？自從我唔記得邊套第二段黃金時間嘅意思咧，就即係夜晚12點至1點。明白啊？唔係啊！而家夜晚重播嗰個時段都好勁啊！唔係而家咪就講我唔記得邊套劇就係造就咗呢段黃金時間。嗰陣時冇㗎。男親女愛定乜嘅創世紀嗰陣夜晚播咯喎。但嗰陣時冇㗎嘛，冇呢段黃金時間㗎嘛。你知唔知而家賣廣告咧？除咗咧無線由應該由7點到9點呢段黃金時間之外啊，夜晚都勁。12點到1點都係黃金時間，嗰啲廣告費都係好貴嘅。但係我就覺得而家我當然唔可以代表 TVB 講啦，但係我就覺得。雖然角度嚟講，佢會衡量究竟係咩時段出，但係就真係你諗下幾耐未聽過話有劇會播下腰斬，我真係好少接觸到。我唔係咁投入到呢個問題，但係我覺得公司如果播嘅時候會衡量佢係即係出唔出街。係。但係應該我諗質素好少會真係出唔到街，但係調翻轉強啲嘅，你咪擺喺台慶劇咯。你覺得同 HKTV 嘅同事幕後同事夾啲啊，定話 TVB 嘅同事夾啲咧？如果講溝通方面。其實咧好得意嘅喎，好多 HKTV 嘅同事都係 TVB 過去，其實都係同一批人嚟嘅。所以變咗嚟講，如果你係夾嘅喺 TVB 夾開過到就計，大家叫我哋係舊同事，有啲又未必係 TVB 過。我有部分係 HKTV 先加入呢行嘅，咁都唔係好難夾。但係有樣嘢啦，佢哋就會得意就係話，佢哋冇咗 TVB 嗰套嘅思想嘅，即係佢哋冇個框框。佢哋係好似如果對於 TVB 嚟講，你係張白紙，因為佢入 HKTV 就入 HKTV。咁調翻轉，我會喺佢哋身上邊睇到一啲原來冇咗 TVB 教育或者我哋食 TVB 奶水大嘅嗰扎嘅思想。咁原來同佢合作嘅時候，我有時會有啲得著，因為佢哋冇包袱，係講得即係白啲。譬如我哋有時會約定做成啊，以前 TVB 我會咁處理嘅，佢哋會有啲新意見，就佢哋未必會咁樣提出，就因為佢哋冇呢個經驗。咁但係佢講嘅如果啱嘅時候，咁我唔可以容回咯，即係會殘咗。講起 HKTV 唔可以唔講嘅就係你喺 HKTV 入邊咧執到咗嗱，我最深印象嘅就係惡毒老人同盟，除咗呢套仲冇其他。因為我過 HKTV 好後期啦已經。我過好後期先過去，其實 HKTV 係年資最短咁啫。咁我過咗去嘅時候，我真係淨係幫阿黃生處理咗呢套劇，因為黃生好得意就係話咧佢就中意你同一風格。
嗱 TVB 拍劇你廿集就通常四個導演每人拍五集嘅，但 HKTVB 咧唔係HKTVB 結合得啊掂啊好啊，我都好希望。我 HKTVB 導演我兩邊都做過嘛。啊係，咁我亦 HKTVB 導演。咁但係 HKTV 阿黃生就中意一個導演最好你同佢拍曬廿集，佢要你個風格統一。即係佢會有時問啊，點解以前可以 TVB 廿集四個導演，咁四個腦袋出嚟啲嘢會有啲唔同咯？咁如果喺呢邊我俾資源你俾時間你，可唔可以你一個導演試下拍曬廿集啊咁樣？是可以的，但是時間要延長，但當然最後我都找了部分同事幫我手拍了幾集，還有找我助導幫我手拍了一集，即因為始終是 heavy 的，還有因為呢他沒有廠景，他有外景製作，變咗嚟講有時當我的同事導演幫我拍的時候，其實可能我會去了看景，去了去跟designer開會，即他令到我的件事會暢順，因為拍的時候你沒有時間，你爽住了，因為拍攝十幾個小時你哪有時間，還有 你很潛意識你全神貫注了，就是在拍攝片場那裡，想問一問那裡惡毒老人同盟真的很惡毒你剛才說你看了三次了，多謝你，十分惡毒啊，真的，你第一集已經很盡了，說到是那次跟編審白偉聰研究過，就是說如果我們要講一個意識，你太過說教式的究竟觀眾受不受呢，即是你告訴人聽，即是我舉個例子，譬如你告訴人聽紅燈過馬路很危險的，會有車的，咁你不斷拍呢個廣告咧，觀眾睇完之後，哦知咯。但你成日拍條片啦，有人紅燈過馬路，俾架車撞到人飛咗之後跌落地成身血啦，就更加知。邊樣嘢 impact 大啲啊？但我都係表達同一個意識啫嘛。係。我都叫你唔好亂咁過馬路。但你都真係好盡喎！嗱，我好記得阿姜大衛係咪應該係 John 哥？阿 John 哥就係好好先生嘅第一幕係。OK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佢又話係人都幫啊，搞到好好嘅中年男士，啱啱退休嘅。咁啊，結果咧。另外一幕就是跟一個女仔做訪問，那我好心話是不是要做訪問啊，我幫你啊，跟住女仔就提出一個問題，就講話咩老人病啊嗰類咁嘅老人情緒，哇佢即刻轉面，我老咩人啊，哇淨係啄到個女仔一個女演員叫做黃欣，黃欣啊嘛，係啄到體無完膚，跟住仲要走咗噶啦，跟住再一個鏡頭就話。我啱啱退休嘅咋，我唔係老人啦，跟住仲好輕鬆吹咗心走喎，係嘛？我咪真係睇過我咁 detail 喎啲講到，其實你係咪真係？我想問下你對老人家有冇歧視嘅先？絕對。你完全我覺得你係歧視緊個老人家。起碼我任你睇咗三次先啦。如果我用呢個手法拍咗出嚟，你會覺得呢個係問題嘅話，係。咁調翻轉，我引到你注意嘅話，其實骨子里我同編審白偉聰係好尊重老人家，只不過。我都話啦，好説教，要敬老啊，要扶婆婆過馬路啊，説教式，究竟個認受性有幾高？但你用另外一個方法，又到二咧？但你知唔知道你一套嘢咧，喺啲討論區都好受爭議。我唔知道，我冇。你太極端啦，講到係，同埋咧，你都有攞少少政治話題去講嘅。係咪因為社會需要咧？其實呢個就我做導演，咁我梗係承擔啦。但我就唔係推卸責任嘅。因為有很多是編劇 sell 俾我，我會用戲劇角度，得唔得意咧？即係你加呢樣嘢，我唔使太政治化，但你加呢樣嘢出嚟，對我視覺上或者我自己覺得幾好笑咗咧，係。即係佢有時會成日講話咩蛇齋餅粽啊啲，其實我係唔係好知咩叫蛇齋餅粽？但我知係戲劇上。你知道未啊？而家拍完之後，喂，戲劇上你話原來拍啲 Q 婆蛇齋餅粽啊，你嚟投我票啦咩？我只係覺得戲劇上幾好笑喎。幾好笑都係阿黎比得。咁啊係，佢講話深亞裏面啲人，咁我咪。我覺得我當一條橋嚟睇，好啦，喂，好笑喎，拜，做啦。咁但係問題但你冇諗到，係喎，掂到政治喎。咁佢冇影射，冇開曬名。咁呢個我就覺得係喺唔會有即係俾人攻擊到緊要而有個空間嘅時候，我寧願拜。但你知唔知道你最俾人攻擊最大嘅其中一個 topic 咩啊？唔知啊。就第一集 ，OK， 個老人院一個老人家死咗，咁跟住阿大口青咧就分裝物。你知唔知你嗰度有一本紅封喺度啊？你知唔知紅峰係咩嚟㗎？知，但係嗰度我應該咩嚟㗎？你話唔聽咩嚟㗎？暫時啦。咩暫時啊？好，你講啊。講到咧就係咧描述人體嘅雜誌，咩寫真。但係嗰度我好記得，我係整咗格仔㗎喎。係啊。你認到可能因為你睇開㗎喎，我覺得。唔係啊，係因為報紙，我哋去報攤。即係可能佢俾咗錢多啲報攤人啦，擺到好當眼啦。你留意，你唔好陰我啦，阿賢仔。但係就係話，我係想搞個搞笑嘅啫。邊個？但係你唔係先？你即係擺呢本書喺度，你知道有一本係同志嘅寫真集嚟㗎啦。咁同我擺一本
Playboy 或者係咁又有乜分別啫？哇！完全好大，我覺得得意。你知唔知你嘅衝突就係有啲人話：咦，嗰度依係 gay 喎？你明唔明啊？跟咁你揾個靚女嚟試下我啦。跟住仲要講啦，話俾你聽我唔係咁咯。跟住仲要買你兩邊都得唔得㗎？咁都揾個靚女嚟試下。跟住咧，仲有我好記得咧，就係啲網民喺度寫唔知第幾期佢仲要係放大咗，本書第幾期？我冇刻意留意。我有睇，我好留意啲啊嘛。我拍完個書本嘢去咗邊，我都唔知啊。即係其實俾人收埋。我想問你係咪專登買本咁嘅書喺度，定話你無意嘅咧？編劇係覺得搞笑，即係擺本咁樣嘅書喺度，但係就打翻格仔。呢個劇本已經係講咗，俾我幾過癮喎。即係想影射，其實老人院都會有呢啲人存在嘅。是不是這樣的意思呢？你說不是，我純粹驚鬼的。我沒有考究，真的純粹驚鬼，因為我這個劇是即好像有少少黑色喜劇，我要有些笑位，有些噴出來。還有很多笑位的，不過時間差不多。第四個環節呢，我們真的要繼續，本來想講你舞台劇，但舞台劇我們照講，但繼續研究你惡毒老人童這套東西。告訴你，在 HKTV 有三個節目，我是真的無限活，你呢個其中一個，我睇一次笑一次嘅可以啊！多謝多謝。OK， 咁我哋下一節我哋再傾。好。